有冇諗過屋企隔離就係咁靚嘅河邊散步徑？屋苑門口咧，正正就係 daycare 啦。冬天落晒雪嘅時候咧，好多小朋友喺度玩雪兜。Hello， 大家好，我係 Leo 啊！哇，睇下我哋身後邊幾靚，呢個歐陸式風情嘅小鎮，仲有一個好大嘅公園添。咁夏天咧就好多人喺度燒嘢食啦、打波啊、gathering 嘅。冬天嘅時候咧，我後邊呢個斜坡咧結咗冰咧，就有好多小朋友喺度玩雪兜。咁我呢個 area 咧，其實咧俾河包圍住嘅，所以有條長達2公里嘅一個跑步徑啦。咁喺度住嘅居民咧，都好中意出嚟散步啊、放狗啊、推 BB 車啊，好易咧就可以 access 到呢啲同大自然互動嘅生活嘅。咁呢個區咧，其實咧好啱一啲咧年輕嘅家庭啦，因為咧我哋今日介紹嘅屋苑啦，入邊咧已經有一個 daycare， 咁同埋咧呢個區入邊咧揸車5分鐘內咧就可以去到小學啦、middle school 啦，同埋 community centre 嘅。咁呢度咧，大家睇到啦，好寧靜啦，個密度好低啦，都係住宅區域為主嘅。咁就同 New Westminster 嗰邊嘅 downtown 啊，見到好多高樓大廈同埋嗰個繁囂啊，係即係有好大嘅 contrast 喺度嘅。住喺度咧嘅感覺咧係比較郊區啦，就唔係城市嘅。咁同埋呢度咧一河之隔啦，咁其實呢度咧係同 Richmond 嗰邊咧反而唔使過橋嘅。如果唔塞車嘅時候咧，揸車去 Richmond 大概15至20分鐘左右。如果要去翻 New Westminster 咧或者 Burnaby 咧向北行嘅話咧，就要經過 Queensborough 橋，咁咧都係10至15分鐘嘅車程嘅啫。如果塞車去 Richmond 嘅話咧，其實可能要揸20啊25分鐘，都係半個鐘內。因為咧其實除咗 highway 之外咧，呢度咧仲有一條舊 highway 啦 ，Westminster Highway 啦，同埋河邊咧有條 River Road 嘅，所以有3條路落去 Richmond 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嚟到 Q2Q Ferry 嘅碼頭啦，係30分鐘一班嘅船。咁呢個船咧就接駁Queensborough 嘅 Port Royal 呢一邊啦，去到 New West 嘅 downtown 嘅。咁嗰度咧有 SkyTrain 站，而漁人碼頭嗰度咧亦都有好多食肆啊，同埋買嘢啊 shopping 嘅選擇啦。咁嗰邊咧亦都有 daycare 嘅。咁所以咧喺區入邊嘅居民咧，可能 weekend 啊或者日常生活啊，其實都會搭呢個 ferry 咧過去嗰一邊嘅。咁其實如果唔搭船或者驚暈船浪嘅話咧，區入邊亦都有一架巴士啦，咁樣咧係去 New Westminster 嘅22nd Station 係啦。咁嗰個站去 downtown 嘅話咧，翻工大概都係25分鐘左右。咁區入邊咧，其實揸車5分鐘啊，呢度就可以去到 Queensborough Landing 啦。咁嗰度咧有 Walmart 啊、Shoppers 啊，新開嘅啦 Shoppers， 咁有McDonald 啊、Tim Hortons 啊、Starbucks 啊，仲有雞蛋仔都有啊，係啦。咁生活上咧都算係方便嘅。最新開嘅 Costco Business Centre 上年年尾嘅啫，咁我特別中意去嗰度嘅，因為少人啲啦，同埋乾淨啲嘅。雖然買啲嘢咧就 bulk 啲、大嚿、大件啲，咁都係喺個區入邊啦，係啦，都係個零字車程啊。咁喺隔離咧就有 Starlight Casino 啦，咁最重要就係一間我幾中意嘅酒樓啊，去飲茶嘅就叫做麒麟酒家。咁所以咧食嘢方面咧嘅選擇都唔錯㗎。哇！喺河邊散步真係好舒服啊！加上今日嘅天氣啦，有太陽，但係又唔會話好熱，有少少風咁樣啦。如果喺度住咧，可以成日出嚟散步咧，就真係正啦。呢度河邊又咁靚啦，又做咗咁多特色嘅建築物啊，同埋又咁綠化，所以咧美國咧都有套電影啊，叫做 Final Destination 咧喺度取景嘅，好似係2年前咁上下啦。咁今日咧其實帶大家嚟睇樓嘅，有一個2房嘅 corner unit 啊，我嘅 listing 咧就喺 Portside 呢一個屋苑入邊嘅。咁 Portside 可能好多朋友都熟悉啦，之前我幾年前都拍片，有好多客人咧都買咗呢度啦。咁大概4至5年新嘅樓齡啦，總共170間嘅獨立屋，係由大型發展商 Anthron Properties 起嘅。咁屋苑咧其實嗰個建築風格可以見到個外牆咧都會跟翻頭先我哋 Port Royal 區有少少歐洲小鎮感覺嘅 style 嘅。而且屋苑入邊咧都做咗好多綠化啦，每一家每一戶咧其實都分配到有啲 green space 同埋有啲樹喺度嘅。咁我哋依家去單位嗰度睇下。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係啦，我哋嘅新盤啦，一個2房3個洗手間3層高嘅 townhouse， 係一個 corner unit 嚟嘅。室內實用面積咧接近1210尺，咁有2個車位啦，前後泊車。咁開價咧係89萬9嘅。咁咧呢個單位入到嚟咧，我哋依家第2層嗰度啊，主要嘅生活空間可以見到，其實有好多嘅窗嘅，比起咧依家一般新起嘅 townhouse 咧，
其實闊落好多啊，嗰個空間感。見到啦，呢個飯廳位啦，同埋客廳位咧都做咗側根嘅窗，同埋呢個單位咧係前邊向南，後邊向北嘅，所以嗰個採光咧喺南邊咧由朝到晚咧都有太陽曬到入屋。咁客廳呢個位咧，其實咧個闊度啊相當之闊啊！你幻想我依家呢度可以擺張大嘅 L 型 sofa 啦 ，sectional 嘅，咁睇電視，同呢度咧有15尺嘅距離啊，超過咗，咁可以擺一個超過80寸嘅大電視，都完全覺得好似唔夠大咁喎，可以再大啲都得。而呢一層咧主層嘅樓底咧嘅 ceiling 咧有9尺高嘅，所以咧成間屋嗰個空間感咧就好通透、好舒服嘅感覺。飯廳位咧就係我依家行緊呢個位置啦，咁你可以擺一張長嘅餐台喺度又得，係啦，邊一個方向放咧都冇問題嘅。咁因為係 corner unit 嘅關係啦，多咗一個窗之餘咧，呢個位咧突咗出嚟咧，都係比其實中間入邊 inside 嘅 unit 咧係多咗呢個空間嘅。咁有啲人咧就會做啲櫃啊，去擺一啲杯碟啊或者酒啊飾物咁樣啦。咁嗰邊可以勾下畫，係一個好 cosy。調翻支餐燈落嚟啦，就係一個好舒服嘅用餐嘅 dining area。嗱，咁我哋而家睇下呢個咁大嘅廚房啦，有 L 型嘅 countertop 設計。頭先講啦，喺嗰度食完早餐，啲污糟嘅碗碟咧擺落呢度星盤處理一下。咁洗碗碟機咧就喺下低啦，塞晒入去開一機洗。咁好方便啦，咁切肉啊、洗菜啊，都係星盤隔離咧，好多位可以用啦。咁同埋呢度咧就仲可以擺咖啡機啊、氣炸鍋啊，同埋電飯煲等等嘅。咁呢度咧就係一個明火嘅煮食爐啦。所以咧佢個廚房嘅設計咧其實好人性化嘅，即係我哋煮嘢啊、切嘢啊，所有嘅地方咧都同我哋好即係轉個身啊，都唔使行幾多步咧就可以去到。如果呢度咧你好多嘅嗰啲咩氣炸鍋啊、迷你焗爐啊、多士爐唔夠位擺嘅話咧，咁其實發展商咧都做咗呢個好少見 townhouse 嘅設計嘅，有呢個位喺度。其實我就會放一部咖啡機喺呢度，啱啱好夠晒位。上邊仲有啲櫃啊咁嘅儲物空間啦，可以放咖啡豆啊，有啲咖啡嘅工具啊，成個嘅生活質素咧提升晒添。咁如果都唔夠位儲物嘅話咧，右邊咧，其實呢度都有個 open space，可以做多啲嘅儲物空間啦，或者你需要個雙門雪櫃唔夠擺嘅，需要一個 freezer 嘅，可以做個細嘅 freezer，下底有電掣噶嘛，咁就可以放多啲嘅冷藏食品喺度啦。咁個單位嘅露台啦 outdoor space 咧都係喺廚房呢度嘅，咁好方便啊，因為燒嘢食嘅話咧同雪櫃咁近，攞盤燒肉出去。咁就可以燒，之後咧燒完嘢食啲污糟碗碟咧喺廚房咁近星盤咧，啲汁啊醬啊就唔驚滴到周圍都係。咁呢個廚房咧其實已經有好多嘅儲物空間啦，包括頭先講嗰個少少個咖啡 corner 嗰個櫃。但係如果都唔夠位擺嘢嘅話咧，其實咧呢度有一個大嘅入場櫃啊，其實係個單位嘅一個衣櫃同鞋櫃嘅功能嚟嘅，相信。但係可以咧將佢轉化作為 pantry 啦，咁擺多啲嘅乾糧啊，好似米啊、公仔麵啊等等啊，咁就好好用嘅。咁點樣用咧？就係你個人嘅選擇啦。咁當然冇咁多嘢嘅話，咪擺翻褸都可以嘅。咁同埋呢一個兩房 townhouse 嘅設計咧，係依家喺市面上見到啦，好多嘅主層啊都冇做一個半廁嘅。咁呢個單位咧，佢有一個半廁嘅設計啦，仲做咗一個磨砂嘅透光窗。雖然開唔到嘅，但係個感覺咧就係俾人覺得係一個明廁啦，咁就幾舒服嘅一個客人嘅廁所設計。咁頭先睇完主層啦，我哋依家上3樓，仲有2個廁所2間房嘅。一上到嚟3樓咧，就係呢個 share bath 啦。咁呢個洗手間咧，主要咧係第2間房嘅住戶用啦，叫做係啦，用浴缸啦嘅設計嘅。咁個 size 都係一個正常嘅洗手間啦，咁就係一個灰色撞翻白色嘅 design 啦，睇落都好簡潔、好 modern 嘅。咁我哋而家睇下第2間房啦，呢個係細房嚟嘅啫，但係咧其實佢比起依家我哋見到嘅 townhouse 2房啊，甚至3房嘅 townhouse 嘅房咧，其實大好多。呢個位咧可以放到張 king size 床都唔誇張嘅。咁因為佢係 corner unit 啦，都因為呢度咧佢又多一隻窗喺度。所以咧間房個感覺咧就好通透啊，同埋睇落去咧就更加光猛啦，更加大嘅。同埋咧想講一講啊，呢個單位咧佢喺角落頭之外咧，其實佢靠近咗3個嘅 visitor parking。
咁如果好多朋友啊、親人啊，成日會過嚟屋企嗰度 gathering 嘅話咧，咁就唔使驚話拍到好遠啊。咁攞住啲壽司啊，攞住啲 potluck 嘢啊，咁都好快可以入到嚟門口啊嘛。係啦，咁主層呢度咧，主要咧我哋依家都係8尺樓底啦。頭先洗手間同埋走廊同埋呢間房都係8尺樓底高嘅。咁主人房嗰度咧就會有一個 floor to ceiling，咁啊去到上到10尺咁高嘅。咁我哋依家講埋先啦，呢度嘅櫃入邊咧開咧就係個洗衣櫃啦，係啦，咁 full size 嘅洗衣乾衣機啦。隔離咧就仲有一個櫃可以開嘅，就係一啲擺下毛巾啊、擺下啲雜物嘅櫃。咁咧，我哋依家進入主人房嘅位置啦，係一個套房設計啦。呢個係洗手間，係啊。咁洗手間咧，佢係雙星盤啦。咁同頭先 second bath 個色咧其實係唔同嘅。佢個 countertop 都係灰色，但係下低咧櫃身咧，佢會做翻咧好似主層空間地板嗰隻顏色嘅。咁呢隻色咧就更加方便去清潔添㗎。咁呢一個廁所啊，同頭先2樓嗰個 powder room 咧一樣咧，都做咗個磨砂玻璃窗㗎，所以你見到好光猛、好舒服嘅。不過呢個窗就都係唔開得啦。咁但係都有一個好似香港光廁嗰個感覺啦，就唔會話洗手間要開燈先夠乾嘅。可能朝早啊熄咗燈咧，其實都好光猛嘅。咁主人房嘅係啦，就係用一個 shower 嘅企缸嘅設計嘅，咁就冇浴缸，浴缸咧就用翻 share bath 嗰邊啦。咁我哋睇埋間房先，主人房嗱，主人房咧呢度咧就頭先講嘅 floor to ceiling 啦，睇落去咧就好通透嘅。咁呢個樓底咧靚之外咧，其實都有佢嘅作用喺度。夏天可能好多時好悶熱啊，咁其實有呢個咁高嘅樓底咧，嗰啲空氣咧悶熱嘅空氣咧，咁就冇咁易積聚喺下低，咁就上咗去咧間屋咧嗰個溫度啊同埋通爽度啊都會大大咁提高嘅。咁依家屋主咧就放咗張 queen size 床喺度嘅啫，但係呢間房係平排塞滿，係可以擺到2張 queen size 床嘅。嗰個闊度其實擺晒書台啊，擺好多 dresser 啊，擺甚至 BB 床啊，其實都夠晒一個空間，同埋係好好用嘅一個好正方形嘅，冇乜起角位啊、圓柱位嘅呢間房。咁佢都係 corner unit 嘅關係啦，咁佢有2隻窗，所以睇落去好光猛啦。咁衣櫃咧就係喺床尾位嘅位置嘅，不過屋主就有啲私人物品喺度啦，咁就唔方便去打開。但係其實咧嗰個闊度咧係大概嚟到呢度啦，兩邊嘅櫃咧就唔通嘅，但係都有一個正常衣櫃嘅深度，所以你話係大概係2個頭先細房 closet 嗰個 size 咁上下啦，所以嗰個儲物量咧都好足夠嘅。咁我哋咧落翻嚟地下呢度睇下呢個 double garage。咁佢係 tandem 前後嘅設計嘅，咁好多人當然想要 side by side 嘅 side by side double garage 啦。咁但係 tandem garage 都有佢嘅好處嘅，我自己覺得呢度咧你可以泊2架車之餘咧，後邊嗰個位其實可以做一個儲物嘅空間啦，或者如果中意做下啲木工啊、手作仔嘅話咧，呢一個位其實好適合嘅，可以放翻個工作台喺度啊，做一啲櫃啊，因為又有電掣啦，呢度又有窗啦，咁其實比較好用嘅。因為如果你 side by side double garage 嘅話咧，就做唔到呢啲嘢啦，係啦。咁呢個車房咧，仲有一個特別之處咧，就係佢有一個內置咗嘅，叫做好似 condo 嘅 storage locker 嘅空間。咁佢係喺車房隔離人行嗰道門正對面嘅，開埋嚟俾大家睇。係啦，咁都係6尺乘4尺咁上下嘅空間啦，咁可以更加 organize 咁樣去做 storage 啦。咁仲有呢道門就係熱水爐嘅位置啦，係啦，冇乜特別嘅，係一個儲水式嘅 water tank 啦。咁係 townhouse 都常見嘅。啱啱睇完個單位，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咧？我咧就非常之中意嘅，因為咧個間隔好實用啦，個廳啊、廚房啊、睡房嘅空間咧，都比平時我哋見到嘅2房 townhouse 大同埋好用。而且咧2房嘅 townhouse 咧，主層有客廁咧，其實好少嘅呢個設計。同埋間屋咧 keep 得非常之新淨啦，咁業主可能好多時候去咗 travel 啊，咁所以咧間屋嘅狀態好似買新樓一樣。咁同埋咧，第一啦，呢個區咧，其實嗰個配套同環境咧都好適合我噶。咁中意跑步啊、散步啊，同埋又喺河邊，好舒服嘅一個環境嚟嘅。而第二咧，佢個地點又中心啦。其實呢度講緊，如果揸車嘅話，就算去 Richmond 啊、Burnaby、Vancouver、Coquitlam 嘅話咧，個距離都係可能20零分鐘、30分鐘。咁你可以睇翻成個 Metro Vancouver。咁其實佢同 Burnaby 啦、New Westminster 都係算係呢啲中心嘅地點嚟嘅。
咁而且第三啊，最重要就係講緊價錢啊。咁其實唔到90萬買一間咁新淨，好似全新咁，而間隔又實用嘅 townhouse，仲要係大發展商嘅 product 嚟嘅。咁喺市場上面嘅選擇唔係好多嘅啫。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咧，咁就去快啲聯絡我哋睇樓啦，因為咧相信咧都會好受歡迎嘅。咁今日嘅介紹咧就嚟到呢度差唔多啦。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咧，就可以喺下底留言啦，或者去 PM 我。咁我哋下一集見，拜拜。